阿鵬哥，今日食咩啊？唉，我都冇咩胃口，冇胃口都要食噶，我安排啊。咁樣安排啊，辛苦你食飯。好。啊，大鵬哥，細鵬對你都幾好㗎喎。唉，人都係相互噶啦，你點對人，人哋點對翻你。咁又係，不過有時你真心對人，唔一定人哋真心對翻你㗎喎。樂哥，係真心定係假意，自己先知。任何一段好嘅感情，都係真心換真心；任何一段好嘅關係咧，都係你經我一尺，我敬你一丈嘅啫。與人相處要俾真心，與人相交冇揾心機。你對人好，人亦都會對翻你好。你傷人心，人哋亦都會令你心寒。心都係相互嘅，人都有感覺噶嘛。哦，明白。啊，大鵬哥今日冇胃口啊，煲啖粥佢食啲先得。樂哥，呢個茶可以喎，喺邊度買嘅？呢個茶，我朋友自己茶園嘅，唔錯喎，下次過嚟咧，幫我買啲過嚟啊，我俾錢你。使咩錢呢？我朋友又大把，到時我過去問佢攞就係啦。咁唔得嘅，佢係點就點啦，人哋都係做生意嘅，我亦都唔中意佔人便宜。佔咩便宜啊？你中意飲就得咯，我朋友自己種嘅大把。如果係咁咧，就算啦，唔使攞啦，費事嘥人人情啦。攞啲茶葉啫，失咩人情啫？佢又唔係冇。樂哥，你朋友主動俾你咧，同你開口問佢攞係有區別嘅。有咩區別麼？咁唔通我問到佢，佢唔俾我麼？一個係自願嘅，一個係非自願嘅，梗係唔同啦。人哋自願送俾你嘅，送得心歡喜，呢啲叫贈送。你開口問你攞嘅，即使人哋俾你，心都唔舒服啦。人哋仲會覺得你冇禮貌、冇規矩，甚至乎會覺得你係一個中意貪小便宜嘅人。會令人好反感嘅。咁嘅麼？我冇諗咁多喎。朋友之間咧，甘心情願送禮係情分，開口索要就變咗係本分啦。變咗係你需要，所以佢要送，唔係佢想送。錢係要俾嘅，即使人哋收唔收都好啦，係另一回事。咁樣嘅關係先得長久嘅。知道啦。嗱，大鵬哥，你冇胃口咧，我煲咗啖鹹骨脆乾粥俾你試下。辛苦晒你啊，細鵬。哇，好香喎！啊，細鵬咁快買到燒雞翻嚟嘅？梗係啦，我去攞碗先。細鵬啲手藝唔錯噶，陣間嚟試下。啊，睇落又唔錯喎。嗱，樂哥，就係呢隻燒骨啦。包裝㗎？係啊，呢個係花都特產雲海角嘅燒豬骨，精選靚嘅脊骨燒製而成，有真空包裝㗎，放喺冰箱咧，方便隨時食用。咁幾錢一包啊64蚊兩包，一包淨重460克，又可以攞嚟煲鹹骨粥，又可以攞嚟煲湯，可以攞嚟焗飯，又可以攞嚟煲蓮藕、煲蘿蔔。我微波爐叮熟嘅即食都可以，鹹香鹹香，好正㗎。聽落又唔錯喎。試下先啦，呢個燒豬骨咧，4分骨，6分肉。嚟，大鵬哥試下。好，唔該。哇，真係好好肉喎，試下。鹹香鹹香，正。
嚟試下六哥。正咧。嚟，樂哥試下。可以試下先。正啊，鹹香咁。細伯，等陣我可唔可以攞2包翻去啊？細伯，我俾翻錢你啊！我阿媽好中意食鹹骨粥噶，我攞翻去煲俾我阿媽食。講咩錢啊？就衝你一份孝心，我送俾你。唔得嘅，說還數路還路，要家係長久，唔可以佔人便宜嘅。大鵬哥教嘅。咁啊，細鵬，該收就收啦，咁樣咧大家都好，大家都開心，係咪啊？嗯。咁先係噶嘛，咁先係朋友噶嘛。前路漫漫，总有绕不过的弯。人生太短，悲欢自渡皆世上，这熙攘的人潮。